中秋節快樂啊！咁多位，亦都想同你哋講 Good morning， 早晨。而家8點都未到，但係我今日 a day full of meeting， 所以我同你哋傾完偈 chill 完之後咧，我就要開始我今日嘅 busy day 啦。我喺英國，我從歐洲翻嚟，第一次同你哋 vlog。Because it's been quite chaotic。一翻到嚟就已經好多 events， 出席咗幾個 events 啦。翻到嚟到依家，然後又打咗個大颱風啦，然後好多 work 要 catch up，and that's why 等到依家先有機會同你哋傾下偈 ，debrief 下你哋。嚟緊呢一個月嘅 vlog 咧，會圍繞住秋天 ，cause 我好似咁多年第一年咁遲先去 decorate 我一間屋同埋準備秋天，而 Halloween 仲有3個幾星期就已經係啦。我仲未買衫，今日星期4啦，我呢一個 weekend 咧我就 plan 咗要 full on mode 去準備我嘅秋天，因為一般嚟講我係9月中。Probably 有時會9月頭已經開始準備秋天㗎啦，但係今年就真係遲咗咯。事關我哋去旅行都係好遲先返，人哋9月頭開學 ，Eric 佢哋9月中先開學 ，and that is why 我哋個 summer holiday 都係比較遲先完結，然後返到嚟有好多工作要 catch up，and that is why 真係。今年真係遲先準備我呢個季節咯。咁我啱啱收到呢個 delivery a box of Harrods items inside. I know it sounds a bit crazy， 大家會唔會覺得好奇怪？你哋應該會覺得你啱啱先喺英國翻嚟，點解你咁快又會有一盒 Harrods 嘅嘢寄翻嚟啦。I'll tell you guys why in a minute。一陣同你哋慢慢解答呢條問題。等我開咗個 box 先啦。其實放咗喺度都一段時間㗎喎，但係都未開。我講個原因俾大家聽啦，大家會覺得好ridiculous。But 話說，我喺英國 Harrods， 如果你哋有睇我啲片嘅話，你哋都會見到㗎啦。我喺 Harrods 入面見到好多聖誕嘅嘢。I know I shouldn't be talking about 聖誕，呢個係我第一條嘅秋天嘅片 ，but 我都要同大家 explain 一下點解我會買咗一箱 Harrods 嘅嘢。Despite 啱啱喺英國翻嚟 ，but okay here's the story。咁我喺英國Harrods 見到好多聖誕嘅一啲裝飾品啊、裝飾物啊，咁我好中意。原先咧唔諗住買嘅，因為我覺得哇，仲有幾個月先，仲有3個月 ，around 3個月，3個幾月嗰陣時，先到聖誕。Like why should I be getting Christmas 嘅一啲 items when autumn 都未真正開始，我亦都未真正咁樣去享受我嘅秋天。但係啲 item 實在太靚啦，咁我就 get 咗一個好靚嘅 ornament， 我好中意個 ornament。我就咧翻到嚟咧好醒喎，懶醒咁樣啦，就放咗喺個琴上面。我要 put it away from 嗰啲 kids 啦，唔想佢哋掂到啊嘛，咁所以我就放咗喺個琴上面。第一佢哋唔夠高啦，第二佢哋唔會走去掂㗎啦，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係好安全嘅一個位置，咁我就放咗喺度啦。一朝早我出咗去，好早出咗去，中午翻嚟 ，Ariel 都仲未開學嗰陣時。我一返到屋企，望到個琴上面一堆破碎嘅玻璃，
就係見到我個裝飾品，嗰個聖誕嘅裝飾掛飾喺個琴上邊 ，and I went bonkers， 我係完全癲咗，因為我係真係好中意個裝飾品。好咯喎，我喺 Harrods 嗰度就揾啦，睇下可唔可以買得翻啦。揾冇，再揾都冇。我 show 俾大家睇 ，It is here right now， 就係呢一個好得意嘅 train。Look at this， 大家見唔見到 ？That is so sad。我原先有諗過啊，其實呢一邊唔係好過，我照用啦，但係真係唔得咯，太硬眼啦！即係我每一次望到佢嘅時候，我都會覺得 Oh my goodness， 呢個佢唔係少少爛，係成忽爛咗，同埋最重要嗰一點咧，就係因為佢好尖啊，好利啊，我驚整親人咯。真係好靚！我記得我翻嚟嘅時候經過 customs， 你咪要 check 你啲所有嘢嘅，咁我放咗喺我細篋手提嘅篋入面，然後佢哋話要 check 我個手提行李，佢一 check 佢就話呢啲係咪有個 train 仔喺入邊咧？我話係，佢係啦，我見佢形狀似，跟住一睇，連嗰個人都話哇！呢個 ornament 超靚，好靚喎！跟住佢話啊，等我又去 Harrods 度睇下先，佢哋都好中意咯。其實個個見到都好中意，我自己都好中意。咁我想揾翻一個嚟 replace 佢啦，揾唔到，揾咗好多日，最後真係我唔放棄。有時就係咁啦，你堅持一啲嘢咧，有時係OK 嘅，咁我就堅持唔放棄，日日就去 check 佢，咁我就喺網上面有一日就見到啦，買咗，原先係諗住買，淨係買佢嘅。Oh, that is cute. Oh.原先諗住淨係買佢，但係因為你淨係買一樣嘢，你個運費又係咁多，你買一堆嘢個運費都係咁多，咁我就同自己講，說服咗自己啊，睇下仲有冇其他嘢要買先。咁我喺 Harrods 買咗好多茶啦，翻嚟試咗嗰啲茶，好中意飲，好好味。咁所以又記咗啲茶咯，同我喺英國嘅時候買嘅一樣啦 ，Moroccan mint tea。咁每一盒有20包，20包，亦都 get 咗呢個試下啦，試下呢一個茶啦，係 Wellness Herbal Tea。因為我如果夜晚飲一啲有咖啡因嘅茶的話咧，我係會瞓唔着或者瞓得唔好嘅，咁所以我 get 嗰啲茶咧，基本上全部都係要係花茶啊，或者一啲冇咖啡因嘅茶咯。咁我就 get 咗呢個啦 ，Wellness Herbal Tea。咁佢呢一盒咧就有15個茶包仔。咁有 Jasmine Green Tea 啦、Hibiscus 啦、Rose Petals 啦、White Tea 啦、Jasmine Blossom、Orange Blossom 同埋 Calendula Petals。Okay, what else did I get? Okay, I got this. Oh my gosh！ 我糾結咗好耐，買，哎呀，最後都買咗，好得意啊！ For you guys who don't know， 我係好中意貓頭鷹嘅，我係極級中意貓頭鷹，極級。咁
咁所以哎呀好得意啊！所以 get 咗呢隻 baby 貓頭鷹嚟放喺屋企，亦都好襯我屋企嗰啲顏色。未知道放喺邊度，但係 probably 喺我個 living room or 我入口 entrance 個位置嗰度。Yeah, very very cute. Cute. OK, get 咗呢一隻超得意嘅 reindeer 仔，諗住 probably 聖誕嘅時候送俾 Noah， or 送俾家姐，or not sure yet。我到時嗱，當你有2個小朋友嘅時候咧，你就會好多時好糾結啦。就係你又唔會想買同一樣嘢，因為佢哋唔係2個女仔嘛。即係如果你有2個女仔或者2個男仔，你可以買相同或者一模一樣嘅 Christmas gifts or any kind of gifts 俾佢哋，咁就唔使爭啦。但係當你有1個仔1個女嘅時候，而個年齡係比較差得遠咧，佢哋差4年幾5年啦嘅時候咧，你就會想買一啲唔同嘅嘢。但係呢一個我覺得係適合Noah 嘅，但係我相信如果 Ariel 見到嘅時候，佢又會想要。咁所以Oh my goodness, this is so soft. By the way, 超 soft。好靚啊！呢隻公仔，勁中意。呢度寫住 Harrods， 咁所以 or maybe 我買多1隻類似，然後俾 Ariel 揀咗先咯，因為 Noah 仲細。所以有時真係好難去 balance 每一樣嘢嘅，你又唔想好似大細超，你想公平啲，但係你又唔會想全部嘢都 double 咁樣去買㗎嘛，一模一樣，一模2隻鹿、2隻熊、2隻貓、2隻狗咁樣去買㗎嘛，所以咁樣但係真係好得意啊 ！I love it, I love it. Look at that, so cute. 跟住佢個耳朵，佢啲角啊應該話，喐下，and so fluffy. I really like it. 我相信 Noah 會好中意 ，Ariel 都會好中意 ，so probably yeah， get 多1隻類似咯。但好似嗰一日我 check 嘅時候又唔係好見到好多好得意，係呢一隻吸引咗我咯。Very nice。然後 get 咗呢個 Mary。茶都係茶。我記咗咁多茶。其實我喺英國應該 get 咗不少於20盒或20包茶 ，but yeah I don't know why 我嗰一日又 get 咗咁多茶。呢一個係我哋喺英國嘅時候冇買嘅，即係呢2個我冇買，呢一個我係試咗覺得好好，因為亦都試咗佢哋其他，我覺得 OK 咁我就冇再去買咯，咁就好明顯我係想試下啲新嘅茶啦。咁呢一隻咧就係 loose leaf 嚟嘅，係茶葉就唔係茶包。咁茶葉咧好彩我喺屋企有好多嗰啲袋裝茶嗰啲 silk tea bag， 咁所以就可以裝佢哋咯，入去嗰啲茶包仔嗰度，咁就唔會飲茶嘅時候有好多碎嘅茶葉喺度啦。咁呢一個係 decaffeinated breakfast blend loose leaf， 係黑茶嚟嘅，但係黑茶係冇咖啡因嘅黑茶。試下咯。That's it。咁我而家咧就要準備出去，然後今個 weekend 正式真係要好好咁樣 prepare 下我啲 Halloween costumes 啊 ，Ariel Halloween costumes，Matt Noah， 跟住我工人姐姐，因為每一年我哋 Halloween 嘅時候啦，我哋都會出去公園啊，或者出去，總之去戶外嗰度去感受下
Halloween 嘅氣氛，未同佢哋去 join 嗰啲鬼屋住 ，cause Ariel 還好嘅，雖然佢而家有時都仲喺度發夢話見到媽咪話驚驚，但係 Ariel 我覺得都yeah or maybe not，probably 等多2年啦，等佢8歲啦 ，Noah 就 obviously 未得啦。所以佢而家應該未係好識驚，去佢都唔知發生咩事，但係我要等佢哋，我都想等佢哋大個少少，真係識嘢，同埋佢哋係中意想去嘅時候，我先會帶佢哋去玩。好彩冇一年講，我都會有 Halloween 氣氛 ，and that is just great。咁我就想去 enjoy 感受 Halloween 氣氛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啦，有呢個 option。I just love this one，呢個我 favourite， 同埋好輕咯，唔怕話好重咯。其實佢係乜嘢嚟㗎？哇！但係真係個價錢真係有啲誇張，but it's very cute 同埋好 special 咯。I love it。今年收到好多月餅，食咗好多月餅，但係仲有好多係食唔晒，咁所以一陣就諗住去俾人咯。呢一個要 show 俾你哋睇，好得意嘅。There we go， 好靚啊！呢一個係 Studio City 嘅一盒月餅，佢有個錄影帶。我哋以前細個要錄劇集嘅時候咧，就會用呢啲帶去錄影噶嘛。Very cute。然後呢度就啲月餅，一個佢呢啲有啲卡仔你可以換咯，所以係幾特別嘅，幾有特色嘅。但係真係食唔晒嘅，太多啦！佢哋真係好 sweet 啊，對我超好咁，所以我要俾一啲人咯，因為我有好多朋友，好多親戚都好中意食月餅。我自己都好中意食月餅，但係太多嘅時候，我近期已經覺得自己食滯咗啦。所以呢2盒咧就要俾人，然後我仲有未去攞啊！幾日後就係中秋節啦。雖然你哋睇呢條片嘅時候已經係中秋節正日，但係我仲有幾日要去攞埋啲月餅，實在太多謝你哋啦！你哋太客氣啦，感激你哋。但呢個真係要 show 俾你哋睇，好得意 ，so cute，so pretty， 好靚。喺我出門口之前 show 埋呢一棵嘢俾大家睇啊，係咪好有秋天嘅氣息、秋天嘅感覺咧？佢嗰啲顏色 on camera 你哋睇到好 bright， 好鮮，但係其實佢係琥珀黃、琥珀橙嘅一啲顏色嚟㗎，好靚，好鍾意。啱啱諗住化妝嘅時候，發現我啲皮膚翻嚟澳門又好翻啲咯喎。我去歐洲嗰3個星期係好多痘痘，出好多痘痘，係呢啲位置腸胃唔好，但翻嚟咧，食翻清啲咧就好翻好多啦，咁所以再次證明一個人嘅作息啦、飲食係好影響呢啲皮膚嘅。咁我而家咧就畫緊個頭尾，我完全冇搽任何粉底，我遮瑕。而家越嚟越發現，其實我哋係需要 seriously 需要 aim to 令到我哋啲皮膚 naturally looking good rather than 化妝嚟掩飾嚟遮蓋我哋啲瑕疵咯。雖然之前我都知，但係而家越嚟越覺得呢一樣嘢先係 the goal、the aim that we need to achieve， 而並不是揾好好嘅化妝品嚟遮蓋我哋唔想俾人見到嘅一啲瑕疵咯。
所以又係時候慢慢開始食返健康啲啦，因為人真係一個 habit 嘅生物，我哋好睇我哋嘅 habit 嘅。我近期少做運動，我去英國嘅時候少做運動，我翻到嚟我到依家今日我都未開始翻我啲行山嘅 routine， 有去做咗幾次布拉提 Pilates， 但係就未行翻山咯。我啲 routine 一 break 咗就係 break 咗啦，需要一段時間再 pick up 翻我啲 habits， 我啲 routines，and it takes a bit of effort to be very honest， 係需要啲動力同埋需要 self-discipline 嚟 get back on track。Thank goodness 我喺飲食嗰方面着手咗先，我啲皮膚而家開始慢慢 recover， 然後我就會再去做翻多啲運動，令到我裡面嗰啲內臟都健康翻啲咯。但我今日就唔搽任何粉底，唔搽任何遮瑕啦，我只係畫糖尾，然後 probably 少少陰影，少少眼影眼線，然後搽埋個嘴就搞掂啦。今年秋天第一次喺屋企嗰度請客，我姑媽同埋我個表哥咧喺葡國嗰度翻咗嚟，咁我哋基本上個個星期都見。琴日就去咗 Fernando 嗰度，去咗黑沙行，行完好大風，因為而家好似又話作，唔知係咪打風作打風 or like 嚟緊個風 or something like that， 咁所以琴日吹到我哋頭都甩，然後我哋去黑沙行完咧，我哋就去咗 Fernando 嗰度食葡國餐，都真係幾好食。雖然係多人，亦都好多遊客。你唔會諗到啊，其實佢咁多遊客，你以為呃人啦，但其實佢啲嘢食都真係都 OK 嘅，係啲服務態度就差少少啦，因為佢哋已經做到猛啦，太多遊客嘅關係就會做到猛咯。But it's okay， 我哋琴晚都10幾人一齊食飯，好開心，傾到個個都唔捨得走。我嗰個叫咩咧？我阿叔個老婆阿嬸，好多嘢同我哋 share， 好開心。我哋琴晚喺度聽好多以前嘅故仔，跟住全部唔捨得走咯。咁所以我就今晚約咗佢哋，好 spontaneous， 係即興到爆。琴晚我哋臨走個個去攞車嘅時候，我先同佢哋講話：喂，咁不如今晚過嚟我度食飯啦，好嘛？咁傾得更加舒適舒服，因為你始終你出面，你會怕阻人哋收工，咁所以咧我哋就決定咗喺屋企係最好嘅 for gossiping，for 傾八卦嘢咧，喺屋企係最好嘅地方。但係今晚又係10幾人，我今朝一早就去超級市場買咗一大堆嘢，我都唔知點解可以買咁多嘢咯。今晚係一定食唔晒，但係因為我屋企嗰張係長台啊，咁所以咧為咗方便佢哋夾餸咧，我哋每一樣嘢基本上係會做2碟咯，即係整多啲，然後分2碟嚟上咯。好似我哋今晚整酸排骨，咁就酸排骨一邊。左邊酸排骨，右邊我哋會整一隻大雞，咁就放喺中間，然後我哋會整燒肉、韭菜、豆腐，又會放2碟，左右一邊又會叫啲炸雞翼，然後有啲菜，咁全部都係2碟咁樣放，就會唔使遞來遞去咯。Cause 有時你遞來遞去，你又會 risk 嗰啲嘢，啲餸菜會或者啲汁會倒瀉，然後又會人哋會覺得麻煩咁，所以 and that is why 我亦都覺得中國人係真係發明得好，圓台係最好，你加埋中間
嗰塊玻璃可以轉嘅玻璃轉盤，咁你就可以攞 whatever you want， 係好方便嘅。但係我屋企冇咁大，所以我哋就為咗要放長台啦。雖然好老實講，我自己覺得長台係點樣都靚過圓形嘅台嘅 ，but never mind， 得一樣唔得一樣。學我阿媽話齋，針冇兩頭嚟嘅。用咗 literally 3分鐘 ，literally 3分鐘嚟化今日嘅妝，而家畫埋唇線，搽埋個唇膏，就搞掂啦。呢個 Charlotte Tilbury 嘅唇線都差少少，唔係好容易上色。大家睇下我個 Rare Beauty， 呢支 Rare Beauty 一好輕手就已經搽咗個唇線，成個唇形出咗嚟啦。Right， 唇膏都唔使搽，覺得 That's looking pretty good， 覺得行得啦。我而家要去接佢哋，因為佢哋唔識嚟我屋企，佢哋好耐冇返澳門，佢哋未嚟過我屋企，第一次嚟我屋企，咁所以就費事佢哋 bother， 要咁麻煩坐的士等，咁我就去接一接佢哋嚟食飯咯。未夠鐘，可以遲多20分鐘先出門口。我準備下我啲今晚嘅餸菜先。今晚會整呢啲老虎蝦，啲虎蝦好大隻，佢係寫住原隻特大虎蝦，都真係頗大隻。我哋會整甜酸虎蝦啦，然後會自己試下整酸菜魚，咁就買咗一 pack 呢啲魚片，超級好食，係我喺啲會展嗰陣時做嘢買嘅一啲魚片，我試過超好味，咁所以買咗6-7 pack 返屋企，但係而家已經得返最後2 pack 啦。但係我可以再去買，攞咗嗰個人個微信，咁就可以再去買啦。佢呢間鋪頭個名咧嚟買呢一啲魚片咧，大家可以試下，係好似叫做好媽媽的菜籃，好得意，好有趣個名。然後海底撈嘅一啲酸菜包、調味料、辣粉、醃魚包，咁樣去整我哋個酸菜魚咯。我哋亦都會焗一隻雞鹽焗雞，跟住一啲菜，叫啲雞翼，咁就應該差唔多啦。我亦都係超級市場買咗好多 dry 雪糕。乜嘢味都有晒啦，有石板街、抹茶，有 toasted almond， 有士多啤梨，有榛子，睇唔到榛子朱古力，仲有 cookies and cream。哇，係有少少誇張。我買嘅時候，Matt話你使唔使買咁多啊？但係呀 cream process， 然後後面都有榴蓮，榴蓮冰皮月餅。每一年一入秋天一到咧，大家就會見到我入廚房嘅次數嘅數量係會大咁樣增加。一開始涼涼地啊，凍凍地咧，我就會好中意煮嘢食，因為我覺得成個感覺好 cozy 啊！你喺屋企食飯同喺出面食飯，成個體驗唔同嘅。好似我啱啱話齋，你傾偈都唔方便好多啦，喺屋企講嘢都可以大聲啲，但係你出到去你就冇咁自在咯。咁所以嚟緊呢幾個月，我相信大家都會經常見到我喺廚房嗰度整嘢食，我亦都會 vlog 多好多我整嘢食嘅一啲過程啦。希望大家都會中意睇呢一類型嘅影片啦。如果你哋有興趣睇下我點樣整每一道菜、每一道餸菜咧，都可以喺下面留言話我知，咁我就可以 plan 下一啲好適合秋天或者適合冬天嘅一啲餸菜嚟同大家分享。